Hello， 大家好，我係 Rosa， 歡迎嚟到 Wellness Talk Hong Kong Channel。今次嘅嘉賓真係好難揾到一個單一嘅身份嚟形容佢，因為佢中環商場同埋職場，而佢嘅經驗亦都非常之多樣化。佢就係神姐，熟悉神姐嘅朋友大家都知道，因為佢嘅英文名 Alison， 所以稱呼佢為神姐。但係喺我嘅感覺入邊，神姐真係俾到人一種神一般存在嘅感覺。點解咁講？因為佢無論係金融時事、教育培訓、親子關係、飲食文化等等，樣樣都係咁精通，而樣樣都咁有影響力。今次我哋特登揀咗佢嘅餐廳去同佢傾偈，但係跟餐廳又唔係佢嘅喎，唔通高人做嘢都真係估佢唔到？想知道點解？同我一齊入去啦！今日好開心訪問到神姐職場女王。喺我嘅感覺入邊咧，神姐其實基本上係呢個香港傳媒嘅寵兒。點解咁講呢？因為咧，其實佢係好多大嘅傳媒咧都訪問過佢啊。如果 Google 一下咧，其實神姐呢個名咧基本上係洗版式嘅出現所有嘅資料。咁神姐咧一行出嚟嘅氣勢咧係真係強勢登場嘅感覺啊！當然啦，上到嚟 Wellness Talk Hong Kong Channel 咧，我哋會問一啲另類嘅問題啊。咁嗱，神姐好開心啊，今日可以訪問到你。多謝。第一個問題咧，我就想問下啦，如果俾你揀一款甜品同埋一個飲品咧嚟形容你，即係表達你好柔和、即係溫和嘅一面咧，你會揀邊兩樣？哇！首先咧，我都要覺得多謝你睇到我個柔和同溫柔嘅一面嘅，都唔係好多人睇到。咁至於你話我強勢登場咧，其實就唔係我想好強勢嘅，即係冇辦法，你生得高大行出嚟，點解人哋就覺得你強勢啲？咁如果你話真係可以表達到或者代表到我嘅甜品咧，我就會諗到嘅就係心太軟，即係外表好似黑掹掹啦，係咪啊？好似好結實、好硬淨啦，但係其實一篤咧你就知道其實係流心嘅。咁至於飲品咧，就一定係茶啦，因為我本身好中意飲茶之餘，茶其實即係等於我哋品味人生，可以濃、可以淡、可以苦、可以甜。哇！呢個真係個 presentation 好靚啊！咁但係頭先咧，我唔同意神姐話黑掹掹，其實你個好白淨啊，好靚，真係好皮膚，哇，好正！但係咧係啦，其實重點就係入邊，係咪？唔係，其實我好多時咧都難免好多人會以貌取人，又或者係你會睇佢個外表，好似你咁一見到好多人都會覺得啊，你一定係好 tough 啊，或好硬淨啊，或者係甚至乎唔討喜嘅。而家你見到我好啲㗎啦。其實如果我後生嗰陣時，真係當年喺中環行嗰陣時咧，直情係我未到，佢哋話已經有陣風逼緊埋嚟。呢個我哋嗰日入嚟都有呢個感覺。係啊，所以不過傾完偈之後咧，係完全唔係咁樣㗎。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多時我哋好難有機會，因為大家都好忙。你有冇覺得大家都好忙？好似好衝，咁可能 hi bye， 又或者其實好多時我哋所謂嘅見面係究竟係個質素有幾多咧？交換個電話話約啊，下次見啦。咁但係其實你根本都唔會有下次咯。呢一個外表唔等於入邊，同埋靚唔靚嘅外表同佢好唔好食嘅冇關㗎嘛。心太軟咧，其實就係有一個餅師咧，即係佢做甜品咧，早咗拎出嚟。咁本來其實係一個失敗嘅作品嚟嘅，佢係一個未焗熟嘅呢個 chocolate cake。OK。咁但係點知因為佢切咗出嚟，佢未焗熟，去到依家 suppose 唔賣得㗎嘛，係咪？咦，好香喎！跟住一食仲好食過焗熟咗喎。即係譬如個人個樣唔靚，但係可能個心地好好。但喺而家呢個社會咧，我覺得真係好冇辦法。大家都好似咧眼球，我一望落去，我已經係仲有咩咧？我未食過㗎噃，我亦都唔知佢咩味㗎喎。我話佢唔好食咯，抗拒咗先。係以貌取人呢個太多啦，同埋而家好多無知，我覺得係好大鑊。無知嘅意思係咩咧？你唔知道原來心太軟都可以有唔同，喂好多樣嘅，你知唔知？有啲人高啲啦。呢個我好想聽。嗱，心太軟嗱，我有啲係做 ramekin 係高身啲㗎啦，有啲係細粒啲㗎啦。咁同埋有啲咧就中意咧焗到佢咧好生嘅，即係一篤咧好似哇 liquid 咁流出嚟嘅。我哋就中意咧食到佢入邊咧係啱好軟，但係唔 liquid 咁樣嘅。咁究竟邊隻先至係正宗啊？我就係想話俾你聽，如果你自己焗嘅咧，就一定係自己中意食嗰個程度叫最正宗。仲似唔似人生啊？即係你覺得哇鑊咗啦，我和咗啦，我今次做得唔夠好啦，但係原來嘅呢一個唔完美，反而令到佢變成一個傳奇。你覺得係咪好似你 reflect 緊你嘅人生？嗱，又冇諗到咁哲學嘅，但係只不過咧就係我諗我嘅人生有好多嘢都唔係，好多人以為啊你好叻啊，好多嘢一步一步嘅轉型或者點樣，但係其實我如果話俾你聽，我唔係叻啊，即係我係焗住，我唔係因為我計過條數算無遺策，梗係咁就咁，其實唔係嘅。其實所有嘅嘢都係一步行咗之後再撞完之後唔得咪修正咯。咁然之後以為係咁，事實上又唔係咁。咁你咪人生嘅路就係行出嚟嘅啫。咁而呢個行入邊，你如果要做一啲屬於自己嘅嘢，你就要行一啲自己想行嘅路咯。
好啦，咁啊，我哋飲下茶先啦。Oh, thank 先 you，thank 神姐 you。有講到啦，嗱，最可以表達到佢嘅一面嘅飲品其實係茶嚟嘅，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我哋自細屋企永遠都有壺茶，因為我媽媽好中意飲茶。咁但係對我嚟講咧，我都係大咗先中意飲，因為以前一定係飲凍水啊、飲汽水啊、果汁啊嗰啲。茶點解我會揀最代表？因為其實同人生一樣啦，有啲人濃，有啲人中意淡，有啲人譬如普洱咁，有啲人中意飲熟嘅黑掹掹，有啲人中意用生嘅普洱，就係有啲人嫌生普洱涼，有啲就偏偏中意佢涼。咁所以我覺得人生同茶其實好似，同埋亦都可以因應心情啊。譬如我今日好熱，我咪飲凍茶咯，係啊，我今日好凍，我咪飲熱茶咯。咁所以咧嚟飲杯，我哋飲杯。Cheers，OK。同埋茶咧，你冇發覺自己飲又得，一齊飲又得，同埋喺飲茶嘅時候，你又會諗埋朋友身邊，我斟埋俾你。所以其實唔係淨係好似話做乜嘢都好，都只能係自己享受。譬如我飲咗個好茶，喂，我今日有杯沖茶，沖埋你，因為你一沖，就算係一個茶包，你都唔止沖到一杯茶。啱，係咪啊？即係你都可以有好多個方法。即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做人嘅宗旨哲學，就係我都有好嘅嘢，或者我有嘅嘢，我都希望大家都可以分享到，大家都可以試到，同埋我口渴，我都會諗下，咦，可能你都會口渴嘅喎。咁我覺得人同人之間嘅相處，其實係交心開始。即係我諗好多人以為出嚟而家，你又點知人哋係咪好唔係人咩啊咁樣？我覺得你第一件事咧，就唔好先係諗咗，唔知有咩機心啦，又唔知係咪信唔信得過啦。簡單啲，我覺得最純粹嘅就係咩咧？我口渴斟茶飲，問你飲唔飲杯啫嘛。咁然之後跟住又可以即係我今日又可以飲下普洱，聽日我可以飲Earl Grey，跟住我又可以飲龍井，跟住我又可以飲其他。其實咁樣飲茶咧，對身體都好啲㗎噃。有啲人又話呢隻削胃，呢樣嘢飲茶得唔得㗎咁樣？又話呢隻係削胃咁喎。嗱，咁如果你哋覺得青普洱係削胃嘅，熟普洱係養胃嘅，咁我今日咧一齊飲，又可以削又可以補，係咪咁咧？係咪？即係我覺得每一個人嘅喜惡都會唔一樣，或者中意嘅嘢都會唔一樣。但係唔好成日就覺得唔好嘅，唔好嘅，唔好嘅。既來之則安之。你今日飲咩茶？好啊，我咪試下咯。試咗你咪知道，唔係我中意就好，你唔中意就唔好，而係都好喎。我而家知道多一樣嘢。咁你諗下，其實品茶你係咪有牌品？感覺上嘅呢個神姐咧，其實佢嘅強咧係想俾身邊嘅人好嘅嘢，所以呢個咧就係其實你後邊咧係溫柔嘅一面。其實我開始又有啲領悟咧，就係我好想 share 多啲，或者我好想為人哋好。但係其實我認為嘅為人哋好，原來某程度上你係會對人哋造成一啲壓力嘅喎。神姐，咁好啦，頭先你講到壓力啦，上次咧我哋都嚟到呢度食飯啦，咁其實見到咧間餐廳其實有好多你有好有心思嘅 detail 啦，即係包括咧就係見到一個墊煲底嘅呢個墊咧，其實都好靚，好有諗法。你好多嘢都好細緻、好細心。其實呢樣嘢會唔會令到你自己或者係同事咧都係有個比較大嘅壓力咧？講真嘅，我從來都唔覺得壓力係一件絕對負面嘅嘢，因為你冇壓力嘅話，你唔會向上。即係一個波，你點樣可以彈得高咧？就係你落得低，你先彈到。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淨係得個壓，你都唔俾人唞氣嘅，咁你就死得啦。所以我反而係覺得嗰個壓力點個拿捏嗱，我對我自己要求高，我覺得我唔需要同人哋交代，我係要有呢個要求。但係與此同時，你諗下，如果你自己都冇要求，或者你自己都唔對自己有呢個再做好啲、精益求精嘅嗰一個精神，咁你又點可以令到即係你身邊嘅人都一齊進步呢？咁嗱，但係當然我亦都要明白，唔係個個人都想進步，或者冇個個人都跟到我嗰個步伐或者嗰個速度嘅。咁所以當中要有一個嘅理解同埋諒解同埋包容同埋溝通呢，就非常之重要。同埋最主要一樣嘢就係你嗰個係高壓，跟啦，係咁噶啦咁樣，定係話你係俾佢知道原因點解要咁樣去仔細。即係譬如我呢檔即係呢個餐廳咁講，呢個餐廳其實就係我係做緊我對仔女嘅一個顧問，我係做緊一個示範，因為我去做，我梗係會咁做啦。咁但係佢唔會知我點解要咁做，點解要咁樣選擇噶嘛？係咪？其實都係咁嘅啫，咁即係又係個碟，咪又係個煲剪咁樣。咁但係你又要去明白，其實一理通百理明，唔係講緊餐廳，唔係講緊你做任何生意，而係講緊你經營你嘅人生。因為對我嚟講，你經營任何生意，第一件事就係唔該你經營好你嘅人生先。咁佢點樣去經營人生咧？就係話，咁如果你求其是但過嘅人生，譬如我見咩嘢唔着咩衫冇所謂啦，唔梳頭都冇問題啦，咩都冇啦咁。咁你諗下你自己都唔重視你自己嘅時候，你點會得人哋重視你？或者你都唔尊重
重你自己，你點會人哋會有人尊重你呢？咁所以如果我哋做任何嘢，你唔係做到細緻，唔會去諗下人哋嘅感受，淨係話我係咁㗎啦咁。咁你咁有性格，我成日都講你咁有性格冇問題，你閂埋門喺屋企唔好出嚟見人啦，因為你唔需要同任何人交代啊嘛。但係如果你話我哋要出嚟社會做人做事，你要待人接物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最基本嘅嘢，同埋你要諗下，如果你想人哋記得你，嗱咁當然你話哎呀我唔中意人哋記住我唔想啊，咁嗱呢個係你嘅選擇。但係如果我哋會希望嘅，每一個人見過我或者我機會接觸到，我都希望留一個好印象俾人啦，係咪？我都希望你下次見到我會記得我啊。咁嘅話，咁有咩嘢咧？究竟係啲乜嘢咧？其實都係啲細微嘅地方，對人哋認真一啲啊，仔細一啲啊，或者原來我哋用嘅嘢，可能啲杯杯碟碟，你未必記得個食物，但係你會記得個煲墊咯。係，我哋都係，唔係不過個食物都好好味，真係。接住你頭先講呢樣啦，我又想問啦，咁我哋都知道呢間餐廳咧，其實就用你嘅仔女名嚟命名㗎啦，係啦。咁而呢度咧，你亦都招呼咗好多朋友啦嚟呢度。其實呢度對你嚟講，其實基本上可以話係第二個家，可唔可以咁講？咁我又想問啦，其實經營呢個餐廳同埋家庭，咁其實即係你會唔會有啲咩揾到啲咩共通點咧？其實 yes and no，因為嗱間餐廳本來就係佢兩個嘅。咁我做一個媽媽嗱，其實喺呢度有兩個角色。我做一個媽媽，其實如果仔女做嘅嘢係一啲行正路，佢哋嘅興趣或者係佢嘅事業嘅，我諗阿媽除咗支持，都只有瞓身支持啦。呢個係其一。但是我亦都要俾佢哋知道，做一個生意並唔容易，即係等於人生你都一定有好多挫敗。咁我又覺得呢個呢，作為喺一個經營一個事業嘅時候，其實一樣嘅道理就係一定會有好多個學習，一定嘅有好多嘅唔得，但係所有嘅得呢，都係喺唔得嗰度出嚟。OK， 咁但係當然啦，你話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咁梗係會啦，因為始終工作上一定會有摩擦啦。譬如我呢間餐廳因為唔係我嘅，我又唔係老闆，其實我冇講，即係要直接啲，我係冇呢度冇決策冇管理權嘅。係啊冇㗎，呢間公司全部冇我份，因為由頭到尾都係佢兩個嘅。我只不過喺後邊就係我係一個 consultant，咁所以仲要係冇糧出嘅嗰隻 OK， 仲要係義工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會計嘅就係，如果唔係嘅話，佢哋兩個戇居居，你去做一盤生意，基本上同點樣開始佢哋都唔知。咁我覺得做媽媽嘅，我梗係希望可以俾到一個點，同埋呢個係我真係強項，係咪？我都話同佢哋講，我話可能阿媽講嘅嘢咧，自動篩選模式㗎啦。呢個都唔關你阿媽叻唔叻事嘅。啲仔女聽阿媽講嘢咧，通常都係左耳入右耳出，或者都唔知有冇經過個腦添啦。可能後邊兜圈走咗。唔會阿 Timothy 好好，阿 Tiffany 都係。但係咧就我話最低限度，如果呢個係我嘅強項，咁我可以咁耐都唔死啦。講嗱，你一開始你講話好似我係傳媒寵兒啊，每一年去到咩總之同一個即係職場咩有關嘅嘢咧，一定係揾我嘅，係咪？咁我話咁，既然我咁耐都冇被淘汰，歷久不衰嘅 ，OK， 咁都應該係有啲嘢係站得住腳嘅。咁我話你不如聽下 ，OK。咁但係當然喺嗰個經營家庭同埋經營生意家庭入邊咧，其實冇得講道理嘅。家唔係一個講道理嘅地方。我啱，因為點解講道理？我係有對錯啊嘛。我啱你就要錯嘅 ，OK。咁你啱我又要錯嘅。咁如果大家都覺得冇錯嗰陣時，你有冇發覺唔使講嘢啦，大家砰咁就走啦，唔好理啦。家唔係一個講道理嘅地方，家係一個講和嘅地方。就係當我哋有唔同意見嘅時候，唔好講咁多嘢，脾氣嘅時候唔好同我咁多嘢，食一餐飯先講。所以點解我咁中意食飯呢？就係我哋屋企就係一去到食嘢嘅時候，唔好講咁多嘢，冇乜嘢係食完餐飯我哋拆唔掂嘅。但係喺工作上邊呢，我都喺度學習緊，因為我始終會心急。但係我又發覺，如果我抽離翻我只係一個 consultant，嗱咁我咁講，如果你係我嘅客，係咪啊 Rosa？我同你揾我嚟，我 review 你個 business， 我俾一啲意見你。你唔係一定要接納嘅噃，係咪？因為如果你乜都聽晒我講，你間公司係我嘅定係你嘅咧？係咪？咁但係我講嘅係我嘅層面啊嘛。但係其實你想點樣做，你有你嘅睇法㗎嘛？係咪？咁我嘅責任就係我好盡責地將我睇到個問題講咗出嚟，然後我可以問下你，咦，你有啲咩話翻俾我聽？原來我睇錯咗，或者以為原來係咁，原來你唔係想咁。另外就係如果你先至係最終嘅決策 ，even 都你最後嘅 decision 同我俾嘅 advice 唔一樣，我要收聲，因為角色嘅問題。但係如果我係你阿媽嗰個角色，我就係點先？而家係咪我就我就會唔放手？好緊張啦，因為我唔可以放手，因為我係你阿媽嚟㗎嘛，係咪？但係如果你係一個 consultant，你就會知道你係要放手。但係又咁講，就算阿媽都係啦，咁佢都咁大個啦，係咪？唔係下下佢都要管，同埋我都要學習，我都係喺撞板撞出嚟嘅啫。即係
我如果今日大家覺得我有啲智慧啊，講嘅説話即係有啲層次、有啲深度、有啲內容，其實呢啲嘅內容全部都係咩？撞板撞翻嚟㗎嘛，錯完再錯，再重新再錯，係咪？然之後你先至有咁多心得㗎啫嘛。如果我係一帆風順，贏完再贏，贏到開學，你今日同我講嘢，我唔係呢個態度嘅。我除咗意氣風發，你覺得我仲有咩可以講啊？係，陳姐，我又想問你啦。我哋知道咧，你以前係獵頭公司嘅創辦人啦，又係 CEO 啦。咁其實咧都睇過好多唔同嘅人啦，閱人無數嘅，一定係有一啲咧係你睇佢唔順眼，或者係佢又睇你唔順眼嘅。大把係啦。今日有一個人咧就入你餐廳啦，又指定係要你 serve 佢啦。咁你會點樣處理咧？嗱，首先第一件事咧，我以前咧我就一定係硬碰硬嘅。咁而家我就覺得其實呢個世界好現實啫，你唔中意我時，我都唔中意你㗎嘛。係咪？咁但係又冇乜必要，大家我又唔係世仇，又唔係殺父仇人，做咩有仇口咧？係咪？但係我又會，如果係呢啲 case，你明知道嗰個人可能係嚟叫做咩啊踩場嘅，或者明係嚟搞事嘅咁樣，我唔使同你硬碰硬㗎，我走都得㗎嘛，係咪？第一我咪話俾你聽，哎呀多謝你嚟支持我啲仔女，喂大佬我擺明喺呢度，我又唔係經理，我又唔係管理，係咪啊？我咁啱嘅，我都係嚟食飯嘅喎，坐。好好嘅處理方法，即係我咁啱嘅，咁再唔係嘅我就話，哎呀我都食起啦，哎呀有緣再見啊，咁咪掹咯，係咪啊？即係我覺得冇必要喺個公眾地方同任何人，我唔理呢個係咪我啲仔女嘅餐廳，定係出邊人哋嘅地方，任何人去令自己冇修養，你唔知道啊嘛，人在做天有冇在看，冇人知，可能要去到最後先知。但係人在做就所有人都在看，咁你唔需要 embarrass 其他人㗎嘛，係咪？咁我咪話咯，最好嘅方法就係咩咧？唔好俾嗱呢個真係醒大家。你明知道佢 coming，you see that coming，OK？你知道呢個搞事啊，或者知個特登要搞，即係一定會有啲 bad things coming。我唔可以阻止，但係我可以唔俾佢發生噶嘛。你明知道佢嚟係撩交打嘅，我唔喺度，咁你打咩？你咪同空氣打咯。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咧都係我以前唔識嘅嘢嚟嘅。以前我覺得咧，我唔敢迎戰，我怕你啊，我 back off 啊，我係咪好係啊？我會覺得我做咩？我要咁怕咩？我要怕你啊咁樣。但係而家我發覺原來呢一個忍讓嘅最高修為，唔係怕你啊，而係我根本唔需要有呢一個不愉快嘅事情發生，影響自己，影響人哋，同埋仲有咩啊？如你所願，係咪？咁如果人哋擺明係嚟搞事嘅，擺明就係要令你唔好過嘅，咁你仲俾機會佢令你唔好過，你係咪好蠢啊？直情唔俾機會你。係啊，只要唔俾嗰個機會，其實大家嗰日就相安無事啦。嚇，你食唔食又好，你你唔喺度啊，我都走咯，咁咪再見咯。呢一個化解矛盾或者要明知道其實最容易搞㗎啦，因為擺明居馬啊嘛。其實人生最難搞嘅嘢咧，都係咬死人嗰啲咧，係無聲狗嚟嘅。好，咁神姐，我又想問你最後一個問題啦。咁咧就係我哋都知道你出過好多本書啦，即係教人可能喺職場上點樣發揮自己啊。其實你都係個 YouTuber 啦，又拍過好多片劇教人點樣煮嘢啦，係咪？咁亦都係即係去好多 talk 啦，教人好多即係 business 嘅嘢啊 related。我哋覺得咧，你其實係一個社會大學嘅校長嚟嘅，因為一路都係教緊一樣嘢，教緊。咁喺呢個好專業嘅形象後邊咧，其實我哋睇到另外一啲嘢，就係你係有好中意分享。我哋就想睇下你呢個好中意分享嘅呢個特點係點樣嚟嘅咧？我其實就唔係我特別中意分享嘅，不過以前細個咧就自己鬼咁多意見噶嘛，咁啊鬼咁多嘢講啦，咁但係未必中意人哋啱聽。但係反而咧就係因為我個性格，我係鍾無艷嚟嘅，即係一有啲朋友或者咩事有咩衣屋啊三長褲短咧，佢第一時間係揾咗我先嘅。哦，OK，咁可能就係因為咩咧？因為我個人咧就比較直接啊，即係我唔兜圈嘅，我都話哎呀你要揾嗰啲咪圍爐取暖氹你開心啊，你揾大把啦。但係如果你嚟揾我，我又大佬大家時間好寶貴，我就唔好喺度兜嚟兜去啦，我1、2、3你聽就聽，唔聽就算收線咁樣。咁所以變咗就習慣性地咧，就已經有問題，佢哋就會嚟問我。另外一個角度係咪一定嚟揾我嗰啲人係我好熟或者我好叻？其實你知我有 Facebook 啊，有好多啲 followers 啊。咁其實點樣識翻嚟嘅咧？好多時都係佢哋有啲問題唔明，或者有啲人有啲嘢諗唔通，佢哋會嚟問我。因為我 day one 開始咧，我嗰陣時係喺南華早報嗰度寫稿噶嘛，就係寫career doctor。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會去諗人生有好多交叉點，同埋有好多嘢係你唔識嘅，亦都唔知點處理。如果有人嚟問我，對表係咩咧？對表係對我嘅一份信任。個信任係咩咧？信得過你有能力幫我解決，或者你有能力俾到一啲嘅 advice 我，係咪？因為你唔會嘥時間㗎嘛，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肯定同埋一個信任。第二咧就係我又覺得，如果我有嘅知識或者我有嘅真係可以幫到你嘅，而你聽咗之後對你真係會有幫助嘅。我好唔中意嗰啲中國人咧，有啲咩叻嘢搭埋棺材都唔益人。咁我就覺得，咦，又係喎。如果我只不過係花少少時間，或者我講幾句，令到大家叮
咁樣就可以解決到，或者起碼知多啲啊。好多時都唔好淨係諗住自己睇個問題，原來係咁，其實唔係嘅，冇你睇到咁大嘅。其實你可以咁睇嘅咁。咁我覺得就係因為咁，其實就變成咗一個習慣。因為我自己身邊嘅朋友又係咁啦，我屋企人又會係咁啦，就算係我啲仔女啊咩事啊，大家都好習慣就係我係救火隊隊長嚟嘅，真係有咩事係啦。我成日都話有一個新嘅 title 係我風花雪月，你啲人就未必會揾我。我話但係死人冧樓嗰啲咧，你就一定係第一件事啊，姐點算啊嗰啲咁。咁但係都係咁講咧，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 honour。只不過我開始就會知道咧，其實人嘅力量係有限。咁同埋仲有咧，你係叫唔醒詐瞓嘅人嘅。咁所以我以前咧就真係逢問必答啊，逢答必盡啊嗰啲咁嘅。到而家咧，我係講到明嘅，你哋有權問，但我有權唔答。同埋仲有就係如果你哋想打辯論嘅咧，就揾第二個啦，因為我係 debate team 睇得出係 leader 嚟嘅。OK， 你都好難打得我贏嘅。絕對睇得出。咁同埋仲有就係唔好嘥時間啦。即係如果你都唔好嘥我時間啊，我話大佬清一個人最寶貴嘅係咩？時間。時間就係生命，係咪？咁你做乜浪費我生命啫？咁所以而家我就反而學習嘅就係有時唔係一定會答，亦都唔一定會講，但係的而且確我係好願意分享嘅。同神姐傾完之後，我發覺原來一家人食飯對於佢嚟講係有特別嘅意思。呢個亦都令我諗起李安導演嘅一套戲《飲食男女》，當中亦都係用平時屋企食飯嚟突顯兩代之間嘅關係。正如神姐咁講，喺餐台上冇嘢係拆唔掂嘅。喺佢嘅感覺入邊，一家人食飯唔單止係可以加強溝通，亦都可以化解矛盾。喺 Delicious， 雖然神姐嘅身份只係一個 consultant， 但係我感受到 Delicious 對於神姐嚟講係 more than just a restaurant。佢希望喺陪伴仔女建立事業嘅同時，亦都喺過程當中嘅寶貴經驗，令到佢哋係可以學識點樣過將來屬於佢哋自己嘅人生。好多時候，簡單嘅陪伴同埋同行，其實係生命中最美麗嘅禮物。歡迎 subscribe、like and share Wellness Talk Hong Kong channel。下次見。